係啊，感覺確實係有少少似日本嘅電車。下一站，獵德大橋南。The next station is Liaga Bridge South。我哋淨係坐一個站嘅啫啊！嗱，咁我哋沿住路咧行翻去呢一個叫做電車站咧，就喺路上見到其實咧路邊都有好多㗎。咁執咗對俾大家睇下。佢叫學名叫咩？黃花風鈴木係嘛？好啦，觀眾們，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嚟到呢一個好熱鬧嘅地方，我哋喺邊咧？嗱，轉個頭俾大家望下知啦。嗱，我哋咧喺廣州塔下啊，不過咧今日其實就唔係嚟行廣州塔嘅。今日咧其實係嚟依度。首先咧，我哋會帶大家去搭呢一個叫做廣州嘅觀光有軌電車，然之後咧去一個公園度，我哋睇嗰個叫黃風鈴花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廣州塔下嘅有軌電車啦嚇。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係琶洲嚇，呢度叫做濱江東路。OK。IFC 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西塔。呢度就係對面我哋嘅珠江新城兩個廣州最高嘅地標建築同埋呢度中軸線咧就從呢度過到嚟我哋嘅小蠻腰呢個位置。廣州塔小蠻腰。好啦，呢度咧大家見到非常多人全部都係遊客因為咧咁啱得咁巧咧。呢一個有軌電車啱啱到站所以咧就會有好多人咧喺呢度出嚟好啦，而家嘅時間咧嚟到咗5點鐘，23度嘅廣州好，然之後咧呢邊咧會有啲次票呢個次票係點玩嘅咧？6蚊9一個人，跟住咧佢係無限次坐嘅。咁如果正常嚟講咧，我哋坐一次係幾錢咧？坐一次咧係2蚊雞呢度車站門口仲有七仔添。好啦，我哋嗱聲上車咁佢其實唔買呢個次票咧，都一樣可以坐就係好似我哋平時咧坐公交車、坐地鐵咁用呢個羊城通即係我哋嘅公交卡咧，就可以直接嘟嘟就可以上車啦。呢條線路咧，純粹咧就係觀光用㗎咁亦都係我哋之前咧有嚟過，但係咧就冇搭直接一嘟咁就可以上車啦。好，呢個車廂其實咧就唔算話好大但係咧，佢嘅風景據說係非常靚嘅。咁我哋等陣間睇下而且部車咧好新淨喎。呢個咧係入站㗎啦，如果其他站應該就係有可能係要補票佢寫住要補票，俾大家睇下。呢個係一個補票嘅一個刷卡機，不過其實咧都唔需要點補票都係2蚊雞呢邊咁樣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駕駛室啦。同時咧俾大家睇睇呢一個路線圖總站係廣州塔啦，有獵德大橋啦、琶堤啦、南豐會展啦、會展3個會展啦，咁就知道我哋廣州會展有幾大啦。跟住咧，仲有呢個琶洲大橋，最後係去到萬勝圍。萬勝圍咧可以接駁翻呢個4號線同8號線，即係可以接到地鐵嘅。OK 啦，我哋呢度咧差唔多要開車啦喎。有司機，有司機啦，點會冇司機？好，準備開車。
係啊，感覺確實係有少少似日本嘅電車。下一站獵德大橋南。The next station is Liaga Bridge South。我哋淨係坐一個站嘅啫啊！如果唔坐電車嘅話，呢度係過去啊，嗱，我哋睇下點啊。如果咧，我哋要去嘅目的地唔坐電車點算咧？你我就要行過呢一段長長嘅通道啊！你要行過，又要行過橋啦，跟住要跨過條江啦，咁先到得到啊！坐電車就快啦啊！咁廣州塔嗰度海珠區啊，咁我哋過咗橋呢度都係海珠區。呢度係海珠區，肯定海珠區啦。嗱，呢度咧係廣州日報啊，我哋廣報中心就喺呢度啦，全部新樓嚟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相當於去到琶洲而家叫做高新區啊，咁咧就會有好多嘅一啲新嘅寫字樓喺度建緊。1分鐘都唔使。係啊，嗱呢個而且呢一個車站咧都整得好靚嘅。嗱咁就有啲似香港嘅電車嚇，咁你上車咧就自己嘟卡咯，係啦。嗱，而且咧呢個電車咧最有意思嘅地方咧係佢係咁樣嘅嚇。之所以點解話似香港嘅電車，好似我哋之前咧去香港去呢一個新界嘅時候啊，其實都有類似嘅咁樣嘅電車啊。嗱，咁呢種電車喺廣州咧，僅有呢度咧係咁樣嘅操作嘅啫啊，其他地方咧係冇嘅。嗱，而且咧人車係共行嘅喎，啊，加上佢係冇閘攔住㗎，所以咧又同日本嘅有啲唔一樣啊。係啊，佢會提前鳴笛啊。好啦，嗱，影俾大家睇下，景色就係好靚㗎。面前呢個就獵德大橋。好，咁我哋出發啦，我哋去個公園先。好，睇下呢邊可唔可以行啊？睇下呢度可唔可以穿到過去先。坐嘅人確實多。先睇下靚景先。我要去抄下個地圖先，睇下呢度可唔可以行過去先。好啦，咁啊由江邊出翻嚟，其實咧就係由呢個路行翻出嚟啫。咁我哋咧就行過唔到去㗎，喺江邊嗰度。咁咧，但係大家先睇下呢度附近先。咁嗱，前面呢個位置咧見到啦嚇，有條煙囪啊，做咩嘅咧？嗰度係以前嘅珠江啤酒廠啊，琶體啊。咁啊而家喺度做緊改造啊，所以咧其實暫時未有嘢睇住。以前咧就好多餐飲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先我哋所講啊，廣報中心啊。好啦，咁我哋沿住呢度行過去，大概行10分鐘左右咧，我哋就會去到我哋今日嘅想去嘅地方啊。係啦，呢台應該唔知係咪啊？我估計應該係啊。佢就係一台無人駕駛嘅自動巴士，但係呢個要收錢，可能唔係。嗰個唔使收錢嘅。睇下有冇機會見到啊！
其實咧呢度咧就幾舒服嘅，喺度行下，跟住跑下步啊、散下步啊，都幾舒服嘅。即係屋企如果有小朋友咧，就可以帶佢嚟江邊度放下電啊。咁啱呢個時間嚟得好啊！今日亦都天氣好。咁日頭去花城廣場睇廣州塔其實就唔好睇，反而嚟呢度睇就好睇。係啊，你晚黑就去花城廣場睇廣州塔。其實而家佔差唔多去到日落時分啊，黃昏咁上下嚟睇咧，咁你會其實呢度又好容易出到片啊！包括係如果大家想影木棉花同埋呢個廣州塔同框，我覺得呢個位置呢個機位係最合適嘅。今日咧我哋嘅重點並唔係呢一個木棉花，今日我哋嘅重點咧係大家係去睇呢一個叫做黃風鈴花啊。咁據說咧呢個叫做磨碟沙公園咧，我都係喺網上睇攻略嘅啫，就話咧呢度有近江邊嘅位置咧，有一整條呢個黃風鈴花嘅一條通道。嗱，對面有台無人駕駛嘅巴士仔嚇，俾大家睇下。嗱，就係彩色嗰台嚇，裡面坐滿人嘅。跟住咧，佢係自動駕駛喺呢一條路線上邊嘅。咁佢會自動靠站啦，跟住會自動開門啦。跟住咧佢就會帶你喺呢一個琶洲嘅呢個叫做景區度咧轉來轉去啊。係啦，如果你體力好咧，仲可以爬一爬呢個獵德橋啊！咁我其實咧成日咧開車經過嘅時候咧，都會見到有人喺上面行嘅喎。亦都咪話，即係由海珠區呢度咧，用步行方式過橋咧，去返珠江新城啊！行過去幾耐？我唔知喎，行過去起碼半個鐘頭啦。係啊，其實呢度都有黃花風鈴樂，但係可能冇呢度咁嗰度係靠水邊嘅，所以咧會靚啲。而家講真啦，花多到。係啊，一到咗我哋春天啊，咁咧就肯定係好多花。呢個景好靚。好啊，同佢影張相先。好啦。過緊馬路咧，過程中又見到呢部巴士仔啦。大家可以睇下，身上咧好多個雷達嘅喎。仲有人同我哋 say hi 喎。OK。跟住咧路邊亦都好靚啊。呢度亦都睇到好靚嘅廣州塔。其實琶洲咧真係好適合大家過嚟翻嚟旅行嘅時候過嚟打卡㗎嚇。上面咧有個安全員坐喺度，但係咧安全係唔負責任何駕駛嘅呢個操作嘅，部車係自己開自動駕駛嚇。國內咧真係而家嘅發展非常之好㗎啦。我哋嘅目的地咧其實就喺我哋嘅正前方啊。咁稍後我哋過咗去對面咧，行過去應該都係行幾分鐘就到㗎啦。跟住咧呢個位置咧，見到地下有條電車軌啊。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按照喺地圖上面睇，其實佢係屬於呢個電車主題公園叫做咁講嘅就係有電車軌呢個位置嚇。咁我哋咧其實係行呢邊行嘅係隔離嘅呢一個叫做磨碟沙公園。跟住咧，我哋就會一路由呢度行落去，行到去佢嘅南門嘅位置，應該就會見到嗰個黃風鈴花嘅嗰一條叫做沿江嘅走廊啊。
嗱，呢種口袋公園咧，其實喺國內咧，即係喺廣州啦，而家講都係好常見嘅，好普遍嘅。但呢邊咧就其實我覺得係靚嘅，咁啊非常宜居啊。咁當然啦，樓價亦都非常之貴啊。旁邊呢度有一個橋底健身樂園啦，見到有人打乒乓波啦，有人打羽毛球啦。嗰幾棟屋離廣州塔都太近啦啩。哈！嗰幾棟屋啊犀利啦！我同你講，呢個就係我哋面前嚇見到呢幾棟屋嚇。啱先太太話好近啊，你知咩嚟㗎？呢個係帝景苑嚟嘅喎。啊，即係廣州嘅最豪嘅豪宅啊！嗱，其實我哋而家面前見到所有都係。嗰幾個黐住小蠻腰㗎咯，已經。梗係啦，誇張啦帝景苑喎，開玩笑啊！咁樣。啊，你唔好理，反正咧好犀利。我住邊？我住小蠻腰隔離。係啊，呢度屬於帝景苑第一期啊，即係最早嘅一期豪宅啊。係啊，咁呢啲係廣州嘅有錢人住嘅地方。啱先所講月匯台咧，月匯台就唔係有錢人住，係富豪住嘅地方嚇。月匯台喺對面江啊，喺珠江新城，喺獵德隔離。咁所以對面嗰個望過嚟其實靚啲嘅。兩睇啦，睇你覺得邊樣好咯。呢個公園咧，其實就主打一個舒適啦，跟住又會宣揚一下文化咁啦嚇。雖然落口袋公園佢都幾大㗎噃。係啊，呢度口袋雖然話係口袋公園啫喎，但係就有錢人住嘅地方嘅口袋公園啊。咁啊，全部都係新嘅，因為以前琶洲呢度咧就大家知，其實佢係農地啊，磨碟衫啊。係以前應該咧就係冇呢啲嘢㗎，咁咧就真係近幾年咧先至慢慢起嘅啫。特別係我哋見到啱先見過廣博報堂嗰邊，即係廣播中心啊。咁嗰邊咧啲新嘅樓盤咧都係近呢3-2年先起身嘅啫。哇！呢度有好多街坊喎。好乖喎，啲貓好親人喎。呢邊仲有一隻喎，睇下先。呢個街坊，呢個街坊幾靚仔喎。全部都剪咗耳仔㗎噃。係啊，即係全部都，哎呦，哎呀，好乖啊！全部都係絕咗育嘅。放歸咗喺呢個公園度嚇。嗱，咁廣州其實咧好多嘅公園咧，都會有啲咁樣嘅隱藏景點啊，就係咧會有好多嘅一啲放歸咗嘅做咗絕育嘅貓咧，就會放歸翻喺呢啲公園裏邊，等佢哋咧咁啊自由自在、開心咁樣去生活嚇。包括嗱呢個其實係一個啦，然之後喺珠江公園咧，即係喺天河靠近呢一個珠江新城嘅位置啦，亦都係有非常之大量嘅呢一個放歸咗嘅一個絕育嘅貓咪。呢啲屬於咩花咧？佢呢度種咗好多呢呢種細個有啲似我哋細個咧，即係掹咗個心落嚟啜嗰種啊！睇下先，有童年㗎。似唔似係啊？好似係啊！似吧，好似係，可能品種有少少。係嘛？嗱，細個咧就唔係咁顏色嘅，紅色嘅，唔知道觀眾們有冇體驗過啊？咁啊，搣咗嗰支蕊咧，跟住咧佢就可以
就可以啜啊！一啜嘅時候咧，就會有啲甜甜地嘅嚇，即係類似咁樣啊，類似咁樣一對。炭嗰啲好似係冇味㗎啦。啊！呢啲冇㗎啦，佢要包住個心嘅時候先有味嘅，好甜嘅。唔少將大家破壞花草啦。啊，細個冇得食嘅時候先咁樣嘅啫，而家應該就冇乜必要啦嚇。啊，細個就貪得意啊！水平台啲嘢嚟㗎。係啊，其實講嘅應該就係呢個位置啊。哦，珠江帝景嘅意思係嘛？係全部都係都話帝景苑嘛，一辣都係，全部都係啊！佢有分1、2、3、4、5、6期啊！全部都係豪宅啊！應該所講嘅網友講嘅嗰條道啊，就係呢度啦。不過可惜咧，就係前段時間因為落咗好大嘅雨啊，所以咧，哎呀，好陰公啊，乾脱脱啊！啲黃風鈴花咧，嗱放大俾大家睇咧，稀稀疏疏啦，仲有啲嘅，就唔多咯。即係好似我哋之前去睇呢一個木棉花咁嚇。咁如果佢好燦爛嘅時候啊，即係好濃嘅時候咧，其實兩邊都開滿晒咧，其實呢個位置就會好靚啊。可惜啊，就係差1、2日啫。咁啊，啲花都落得七七八八啦。應該一波波嘅，仲有嘅。係嘛？最靚嘅位置咧，其實應該就係呢度啦，因為咧佢又係臨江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呢種花喺廣州咧就都幾多嘅。只不過話咧，就呢度咧就係比較集中同埋比較靚，不過可惜啦。你點樣影翻過嚟咧？因為呢係啊，好多人咧就中意咁樣用咁嘅角度影啊。又會見到我哋嘅珠江新城嘅地標啦，又會見到廣州塔啦，跟住咧開到好燦爛咁。即係鳥語花香，你聽下啲背景聲。係啊，所以咧，其實就好多人咧就中意話，紮堆去呢個二沙島啊，去做野餐啊，去露營啊咁。但係實際上都唔需要啊。其實廣州咧四處可見嘅呢啲地方。呢個仲舒服，我覺得。係啊。佢有啲江風啊嘛。不過就講真咧，即係廣州人咧，可能唔係太中意呢一種叫做活動啊。一般般咧，即係唔係唔中意嘅，好一般般啦。可能廣州人咧比較中意飲下茶下、嘆下、行下商場、吹下冷氣啊咁啊。嗱，呢啲咪撐啲咯，係嘛？嗰邊就會稍微好啲啊。正常嚟講就掛滿枝頭，金黃色就好靚嘅。係啊，咁冇計啊，因為咧前段時間又落雨落咗成個星期啊，所以咧啲黃風鈴花跌到都七七八八啦。拍肯定有人拍嘅。嗱，呢個位置俾大家轉頭睇下。如果佢開得好燦爛嘅時候咧，呢條道咧就非常之靚。係啊，呢個公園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好細、好小眾嘅地方嚟嘅啫。即係你話唔係因為有網友推薦咧，你根本都唔知道呢度原來有啲咁嘅地方。同埋嚟呢度比較唔係好方便。係啦，咁其實嚟嘅話咧，我哋嘅路線就係咧，如果我哋正常嚟咧，其實係可以坐地鐵，不過咧要行成10幾分鐘啊。咁我哋嘅方法咧，其實算係比較好噶啦，就係咧去到廣州塔，然之後咧就再坐呢一個有軌電車，跟住咧再過馬路行個大概10分鐘左右嚟到呢度啊。或者反過嚟咯，先嚟呢度，跟住就行去廣州塔，廣州塔有商場，晚黑又有夜景，反住嚟睇咯。呢度夜晚黑就睇唔到啲咩。係啊，OK，大概呢度咧就係咁啦。
係啊，呢個地方嘅名字叫做磨碟沙公園嚇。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啊，行翻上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叫做魏州路嚇。其實咧，距離廣州塔都已經好近㗎啦，即係能夠步行過去啊。但係咧，路線上面咧可能輕輕有啲複雜，因為呢邊啲路咧全部係新規劃嘅，所以咧唔建議大家由呢度咧步行翻去廣州塔，都係坐翻有軌電車可能會好啲啲嚇。嗱，咁我哋沿住路咧行翻去呢一個叫做電車站咧，就喺路上見到其實咧路邊都有好多㗎。咁執咗對俾大家睇下，佢叫學名叫咩？黃花風鈴木係嘛？其實裏邊咧見到佢有好多啲好細嘅絨毛嘅，幾靚。如果咧呢一條路啊，真係唔係因為前段時間落雨落得咁犀利咧，咁就好靚啦。同埋今年廣州熱啊，係啊，佢開返開得好早，跟住再加上落咗場雨就打落。係啊，先啱啱過咗驚蟄啊，就已經開始冚冚聲咁就大家見到啦，就係廣州啲花已經係開晒啦。我哋過年時候都已經講話好多嗰啲我哋要買嘅啲蘭花啊，啲桃花啊，全部就已經係未過年就開到好燦爛㗎啦。所以今年花特別平。係啊，所以就成日會見到我哋以前覺得咧幾百蚊一棵嗰啲蘭花咧，賣到咧就幾乎係真係骨折啦啊！講難聽啲就係賤賣啊！今年咧啲花農就可能賺錢就難啲啦嚇。前面呢度有幾棵稍微會燦爛啲啊！比較可惜啊！係啊，嗱呢條路咧就係獵德橋啊，直接落到嚟，咁就一般嚇。如果由呢個天河區要嚟廣州塔咧，呢條路可以講係必經且唯一嘅路嚇。即係嗰邊接嘅係獵德啊嘛，係啦。你吃完了？老了。为什么乱叫啊？咁我覺得呢個公園比廣州其他口袋公園仲靚啲，佢個規劃係比較好，同埋佢有水，又有嗰啲跑步啲道。係啊，雖然話呢個公園仔細細地啊，咁但係咧，其實你話喺居民嘅眼中嚟睇咧，就係呢個附近啦，咁其實算係規劃得非常之好噶啦。冇啊，全部寫字樓咧對面。應該都係俾附近帝景苑嘅人咧過嚟，即係啲居民咧過嚟呢度撩下蛙啊，或者講食飽飯過嚟散個步啊咁。呢度離二沙島唔係好遠嘅啫，開車大概10分鐘到。咁相比二沙島，我寧願即係淨係行公園咁嚟講下，我覺得呢度唯一嘅問題就係稍微隔涉啲啊！如果要由市區專門嚟咧，就真係有少少麻煩啊！好似係啊，好似我哋咁就，好似我啱先所介紹咁樣咧，就係由廣州塔啊，跟住坐呢一個有軌電車過嚟。咁當然都有巴士啊，好似啱先我哋睇到一啲好細部無人駕駛巴士都可以嚟。但係如果翻到嚟，即係話想體驗一啲比較特色嘅嘢，好似啱先嗰個有軌電車咁，其實就算係好特色啦，因為喺市區係冇嘅，即係話喺我哋老城區裏邊係冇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先行翻去車站先啦。
好啦，經過漫長等待咧，我哋終於都等到呢一部無人巴士啦。咁咧，我哋係要坐呢部巴士翻去。哦，不過咧，佢唔俾我哋上車，因為咧上邊咧就已經係6個人啦，坐到滿啦。咁咧，佢就冇辦法俾我哋上車啊。因為佢呢台車咧係禁止站立嘅，只能夠坐6個人。咁啊，凹陷啊！哦，咁就冇辦法體驗啦。咁冇計啦，咁我哋只能夠坐翻有軌電車咧，翻去呢個廣州塔下啦。咁好啦，我哋又行翻嚟有軌電車呢個位置。呢個車站咧好特色啊，彩虹嘅篷啊！小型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有序上下車。專利嘅乘客為咗你同家人嘅安全，請勿遠出黃色安全線，都能夠小離多校車。同埋咧，其實佢係可以接受呢一個買票嘅，但係咧佢就只能夠都可以食硬幣啊，食紙幣同埋我哋叫做電子支付啊，不過咧紙幣只能食10蚊同5蚊啊。咁如果呢度唔買票咧，就直接點咧？一陣間就知道啦。我哋係會直接咧拍卡上車嚇，好似我哋平時嘟呢一個交通卡咁樣嘅。呢個月台咧真係有少少嚇，啲咁多啫嚇，有啲咁多香港嘅味道。嗱，跟住屏幕呢度咧顯示應該係仲有大概3分鐘左右嘅時間嚇。咁我哋都係搭一站嘅啫。對向嘅車已經嚟啦，俾大家睇下。往万盛围方向的列車马上进站，请勿越出黄色安全线，先下后上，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我们马上前马上入站，请勿越出黄色安全线。嗱，呢套交通系統咧，集合咗呢一個觀光啦，以及係琶洲呢一邊嘅一個叫做通勤嘅作用啊，雙作用。好啦，我哋嘅車嚟啦。越出黃色安全線，先下後上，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往廣州塔方向嘅列車馬上入站，請勿越出黃色安全線，先行後上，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Attention please, the train bound for Canton Town is approaching. 咁要刷卡㗎，係啦，咁樣就 OK 啦嚇。好啦，咁我哋落車見啦。
这个是那个船码头，这是那个船码头。落翻車之後咧，就到翻呢一個我哋視頻開始地方嚇。咁然之後咧，帶大家望望呢邊先。呢邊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叫做廣州塔嘅碼頭嚇。做咩嘅咧？就係、我之前咧一直同大家講話嚟廣州咧，要嘗試一下搭呢個珠江夜遊啊。其實就係喺呢度上船㗎啦。右邊過安檢機，背包遊客往前走，注腳下安全。船票上都是有固定位置，登船後對號入座。嗱，聽到嘛？佢開廣播叫嘅，就話咧上船就安檢完咧就直接對後入座，跟住就開船就開始睇呢一個叫做珠江夜遊啦嚇。好，嗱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帶大家嚟到呢一個琶洲呢度咧坐有軌電車，跟住又睇下黃風鈴花，然之後咧感受一下廣州嘅週末嘅美景嚇。好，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咧就希望大家可以一直支持我哋嘅頻道啦，為我哋頻道咧先點個訂閱嚇，唔好錯過我哋每日咧帶大家出嚟睇嘅廣州新面貌。好啦，我哋今期先睇咁多，下期咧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咁下期再見啦，拜拜。